今朝嘅早午餐夾埋就係呢個讚岐烏冬。今日嚟到咧國立競技場，今日係 J League 嘅第一次嘅主場啦。J League 嘅開鑼戰，東京綠茵咧平時咧就喺咧主場咧就喺未知數球場嘅。今日第一場咧就嚟到呢個咧國立競技場，就係由東京綠茵對清水心跳。而家帶入去睇下開幕嘅情況啦，好多人啊！高哇！呢個就係開幕啦，幾多人喺度？哇！好多人啊！沿途見到好多綠色衫啦、橙色衫嘅人呢，就係分別係兩隊唔同嘅支持者嚟噶啦。其實我都唔識噶，今日無啦啦俾阿通哥捉咗嚟呢度睇波呢，其實我都唔知睇咩嘅，純粹陪佢嚟嘅咋。咁呢度呢，其實可以買當日飛嘅，但係我哋喺網上已經訂咗啦，咁所以呢，就唔使喺度買。同埋我見到佢寫住當日券已經售完添啊，應該冇得賣添啦。我呢度應該係售賣紀念品噶啦，好多人喺度排緊隊啊，全部喺度排隊買紀念品，勁多人。呢邊就係 B 嘅入口，我哋陣間都喺 B 嘅入口嗰度。哇，好多人冇呢度買嘢，真係睇下有咩買，就係而家入場啦，你俾佢先啦。Okay, thank you. Thank you. 哇，入場呢有件球衣送噶，而家通哥就着咗件球衣啦。哇，而家行緊去我哋個位嗰度，哇，入場幾多人？原來呢，我哋坐緊第三行啊，在場超多人啊！勁多人，我哋好前啊，可以睇到好清楚啊！
家咧就喺新宿咧一間食壽司嘅餐廳嗰度嚟到食壽司喎。佢有兩款揀嘅，一款咧就係放題啦，就任食壽司，但係就唔可以嗌天婦羅啊，唔可以嗌魚刺身啊嗰啲咁樣嘅。咁就120分鐘。有一款咧就係單點嘅。咁我哋初咧本身諗住嗌食放題，但係諗下都未必食到咁多，所以我哋咧就改咗單點咯。咁單點其實咧佢多款揀好多啦，你可以食埋刺身啊，食埋甜品啊，食埋其他嘢啊嘛，唔使齋食壽司嘛。咁我哋而家首先點咗一個一盤裏邊有10幾件嘅個 set 先，跟住咧再唔夠咧就再叫其他嘅壽司。哇！食物都齊啦，呢個就係壽司盤，仲叫咗一個魚生嘅沙律，同埋有麵豉湯。開餐咯！再點咗其他壽司同埋鹽燒三文魚。響新宿血拼完，而家返歸返酒店睇下先，好攰啊！新宿，拜拜啦，新宿。哇！尋日行完街咧，返到嚟酒店咧，對腳真係超攰，因為琴日咧橫跨咗幾個區域。我初由原宿開始行啦，行到落表參道啦，再行埋落去涉谷咯，橫跨咗幾個區咯。哇！真係行足全日咁滯啊！跟住咧返到嚟酒店咧，對腳勁攰咯，所以今日咧唞足精神之後咧，就去咗唔係好多地方啫，就陪咗通哥去呢個國立競技場嗰度睇球賽啦，跟住夜晚咧就去咗新宿嗰度行街同埋食飯。咁同埋咧，我嗰部相機咧，嗰張 SD 卡咧，唔知咩事，下晝開始咧就壞地咧錄唔到嘢咯。咁所以咧，好彩我即係今日夜晚啦，同埋聽日咧個主要行程咧都係淨係 shopping 嘅啫。咁所以都應該冇乜特別嘢要拍嘅，用手機都可以嘅。咁所以去到下晝啦，同埋聽日咧，我都係主要用手機拍攝咯。咁都算好彩噶啦，希望我之前嗰幾日錄咗嗰啲片冇受影響啦。真係如果唔係都唔知點算啦。今日咧我就諗住咧全日都留喺池袋呢度行街 shopping。咁今日嘅第一餐咧，我就嚟咗呢個豆乳專科嗰度咧，就叫咗一個鹹豆漿，同埋佢有埋個飯團嘅，咁再配一杯咖啡，咁係一個餐嚟嘅，跟住額外再叫多咗一杯咖啡俾阿通哥嘅。咁呢個豆乳專科咧，主要都係食翻一啲豆漿啊、台灣嗰啲食品咯。咁喺網上嘅人介紹都覺得 OK，咁我而家咧就嚟試下啦。佢個豆漿裏邊咧會有油炸鬼啦，有啲蝦米啦，係啦，好似一啲豆腐，後邊仲有啲唔知係咩嚟嘅咧，都幾多料。我覺得有啲似豆腐花、鹹豆腐花咁樣咯，都幾得意。呢個飯團我係叫咗芝士煙肉飯團嘅。好，咁而家開餐。哇，好似豆腐花，其實我覺得似鹹豆腐花多過似鹹豆漿咯。幾好味喎，一嚿嚿豆腐咁樣，好似嗰啲豆腐花真係勁似。好味。呢個就係我嘅早午餐，今日嘅早午餐。好，唔該。但係個飯團唔知點解係凍嘅咧，係咪呢度興嘅咧？個飯團裏邊係一啲煙肉、芝士同埋肉鬆，都 OK 嘅，唔係太濃味咯。本來打算行 Lumini， 但係佢今日竟然全店休館咯。Muji 嘅化妝品平過香港啊，一定要買！好多扭蛋機啊，成幅扭蛋牆啊！
其實都算好彩，我哋前嗰幾日咧晏晝咧都仲有10幾度咧，其實都暖嘅。有時頸巾都要掹晒，覺得熱啊。但係好似話咧，今晚開始咧，日本又有寒流啦。咁就好似得翻1-2度啊。而家夜晚都開始好大風啦。好彩我哋聽日走啫，聽日好似得翻幾度就又變咗好鬼死凍，而家超大風。前邊見到間 GU 喎，入去睇下先。最後一支02終於揾到啦！哇！呢隻 Markia 嘅濕粉，我揾咗好多間都冇晒貨，終於呢度揾到貨啦！呢邊咧突然之間好凍好大風，寒流嚟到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入咗一間咧，以為係食炸雞噶啦，但係點知咧原來咧應該係人哋類似嗰啲居酒屋啊，叫一啲小食雞嘅小食嚟到送酒咁樣嘅。咁咧我哋咧就叫咗半份嗰啲鐵板雞啦，跟住有啲青瓜，我都唔記得咗叫咗咩，青瓜雞沙律啊，仲有蝦嘅牛油果沙律啦，跟住叫咗一份雞翼。同埋一個炒飯嘅，跟住叫咗2杯嘢飲啦。人哋個個都飲酒，但係我哋冇咯。跟住咧好神奇嘅，嚟咗2盤咧，唔知咩嚟嘅。我哋完全係唔知咩嚟嘅呢盤嘢。跟住冇啊，我哋睇下隔離究竟係點樣食嘅先。好古怪啊！可能我哋以為食炸雞，點知入錯咗嚟。應該係一啲送酒嘅，人哋夜晚咧，佢哋啲聚餐咧送酒傾偈嗰啲餐廳嚟嘅。好，而家食下嘢先。哇！啲嘢食嚟齊晒啦，呢個雞翼好似都幾好喎，燒得有碟炒飯啦，呢個就鐵板烤雞啊，黑掹掹啊，跟住呢2份沙律嚟嘅，呢一嚿我繼續而家都係唔知咩嚟嘅。好啦，準備食啦。呢度就係我啲戰利品啊！哇，今日拎到手抽筋咁滯，手都斷埋。我今日咧嘅行程就係全日喺次袋嗰度 shopping 啦。本身想去埋東京車站嘅，點知都已經唔夠時間啦。我真係 shopping 嘅時間咧過得真係好快。我係咁行下行下買下咧，原來已經夜晚7點幾啦。7點幾，但係我仲要拎住一抽二掕咧，好重咧，所以咧我唯有翻酒店咧放低咗啲嘢先，跟住先再出去，再買多一轉，再翻嚟放低，先至再出去食嘢咯。同埋咧，日本嗰啲鋪頭咧真係收得好早，其實啲百貨公司佢哋8點鐘就已經閂晒門啦。咁其實好多鋪頭咧9點鐘咧都已經，除咗食肆之外啦，或者便利店之外啦，好多都9點鐘都已經閂晒噶啦。咁所以咧，真係要爭取時間買嘢，即係你真係呢段時間8點前你買唔到咧，就買唔到噶啦，就真係冇得買噶啦。咁我今日咧就買咗好多嘢啦，有衫啦、化妝品啦，總之我之前嗰幾日完全買唔到嘅嘢咧，我今日一次過咧。全部將佢買晒翻嚟啦，終於可以安心咁樣血拼啦！開啟執劫模，案發現場好混亂啊！而家要準備執劫。But I'm so frustrated. Hello to my